今集終於嚟到世界盃會場啦，咁我會由頭帶到落尾啊！由頭即係話搭巴士開始，直到個賽事完結為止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有興趣想知道多啲美國旅遊資訊嘅話，可以留意翻我嘅 channel 呢，係有介紹美國其他景點嘅地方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入住咗呢間 FIFA 官方指定嘅酒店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要趕巴士出發啦！我哋準備坐呢架美國學校嘅巴士去睇世界盃。Hello， 狼狽嘅 YouTuber， 咁終於上到呢架巴士啦，唔係免費嘅，要個幾美金，只要有 PayWave 嘅卡就可以俾錢噶啦。咁我覺得大會安排得非常之有心思，安排一架美國嘅校巴俾我哋體驗去會場。落車之後跟住佢條路行就得噶啦，完全唔逼人，同埋完全係非常清晰，一啲都唔亂嘅。入去啦，準備入去啦！今日呢，我係準備睇西班牙對奧地利嘅。咁我身處喺邊呢？身處喺洛杉磯嘅 Sophie Stadium， 係喺洛杉磯機場附近嘅啫。今日我哋係睇西班牙對奧地利啦，所以你想象到係 full house 嘅。咁啊，之前呢都係有啲表演啦，同埋有啲小食賣，但係都唔覺得亂嘅。外國嘅氣氛真係唔同啲，係咁喺度睇人睇咗半個鐘先行到嚟。我哋係 hospitality 嘅，咁啊有包廂，所以喺呢度入去噶啦。終於上到嚟啦，係咁喺下面玩影相，好奇。咁呢個 suite 咧係1000蚊美金 per head 嘅，可以喺 FIFA 官網嗰度買到噶啦。我都係第一次睇，人生第一次睇波就係睇世界盃啦。現場係非常之震撼，我哋係位於7樓嘅，咁可以買低啲嘅，但係我已經買唔到啦。我哋抽中咗上排啦，你睇下呢度勁舒服嘅，係唔會曬到啊！薯片、汽水、水任攞嘅，除咗啤酒以外嘅啫，你可以落翻去6樓嗰度買嘅。初時呢，我都驚我哋兩個華人有啲生外啦，咁點知我哋個 suite 咧係全部都係墨西哥，佢哋係 friend 嚟嘅，仲要呢，佢哋好好人，好 nice 啊！即係唔會 overreact 嗰啲，但係佢仲要係咁瘋狂解釋俾你聽啊！呢個係呢個明星嚟咗啊咁啊，所以呢，佢令到你好開心啊！所有球迷，我就算行過咁啱今日着日本嘅波衫啦，我就算落翻落去6樓嗰度買啤酒呢，啲鬼佬呢係咁喺度同你講 Go Japan 咁啊，好開心嘅。同其他國際賽事一樣啦，呢個 mon 呢有時會見到啲明星啦，或者你自己個樣。
到7樓都算清晰，你基本上都分到邊個球員啊，同埋交波嗰啲都睇到晒㗎啦。咁同埋隔離個墨西哥人呢幾 friendly 啊，即係佢係咁同我解釋，喂呢個呢坐喺嗰度嗰個女仔呢係西班牙嗰個唱世界盃嗰個歌手嚟嘅，跟住 James Corden 又嚟咗咁樣咯。跟住仲有玩人狼啦，好自覺㗎，你都會玩埋一份。啦啦隊開始啦，好順利啦！3-0啊，都已成定局啊！影翻轉頭俾大家睇個 Switch。今集到呢度啦，多謝晒，記得 like 同 share，拜拜。